想玩幾個啊？我話呢個好平，呢個靚。哦，未玩過。第一個都係以前嘅地方咧都係樹林嚟嘅，而咁多個樹林當中咧，北山村嘅樹林咧就最出名，因為北山村呢個地方嘅樹木咧曾經咧喺16世紀豐臣秀吉嘅年代咧，因為京都咧大地震，好多屋都冧咗，但係用北山村嘅樹木起嘅樓咧冇事喎，咁有陣時出咗名啦。咁啊好多地方咧都攞嗰啲木材攞嚟起樓啦，甚至乎啊天王啊、後尾川家康啊嗰啲嘅江戶城啊都係香港冇嘅。嗰陣水木水上有個下游之後同我哋香港冇嘅。而家用陸路運就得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嗰條水路咧就變成咧俾我哋觀光遊客。